應該有好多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麥紅玫瑰花㗎，係咪？個肝唔好嘅，我開開心心，你有冇買過我哋嘅麥紅玫瑰啊？你有買過嘅話俾我知啊！你話俾我知先得㗎。嗱，我哋嘅麥紅玫瑰咧，我用最有係咪啊？有㗎嘛？有嘅，你幫我連翻下開開心心上去。好嘅。因為我呢個啊，你買咗不過未食啊？點解你唔試下我呢個麥紅玫瑰咧？因為我呢個麥紅玫瑰咧有好多啲80-90蚊嘅，70-80蚊嘅，但係我呢個麥紅玫瑰咧，我唔知點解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啱先。佢浸出嚟咧，佢嘅青花素咧係同你哋買嘅唔一樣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真係頭查頭一批嘅麥紅玫瑰。我已經試過好多款㗎啦。我就問你呢個比我之前我去雲南啊，我又去買啊，都唔一樣嘅。唔一樣嘅，唔一樣嘅。係啊，同出邊買啲唔一樣嘅。頭茶，而且佢用真正嘅負幾多度啊？零下？佢呢個係負70度。負70度嘅嗰個冷凍技術，佢高溫冷凍，一冷凍咗之後咧，佢將你咧我對玫瑰花咧，同埋摘翻嚟咧，佢稍微變咗色少少嘅啫。你哋買翻去嘅咧，佢唔一樣嘅個味道，佢嗰個技術真係好犀利嘅。你買咗一罐，後尾唔知買咩，又有一罐餸，有一罐細嘅餸。哦，冇啊！應該以前我唔知佢咩問題咧。個包係唔知以前賣咩，我唔記得咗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就係攞呢啲一罐罐嘅麥紅玫瑰走出去提煉我哋嘅精華嚇，然之後咧佢先至有而家呢一款嘅嗰個乜嘢啊？呢一款嘅嗰個膠原蛋白嘅，所以膠原蛋白肽。你飲咗呢個膠原蛋白肽，你就等於咧點樣咧？飲咗我哋嘅麥紅玫瑰，飲咗我哋嘅麥紅玫瑰。我而家剩翻2份嘅呢個麥紅嗰個膠原蛋白肽，你話阿小圓姐姐，我想試嘅，你可以直情去試下佢啦，真係好好，真係好好有。你啊，我問你買到翻去，你聞聞佢嘅味道就得㗎啦。冰糖今晚呢個咧買咧又比上一批嗰啲好開啊，知我買嗰啲唔好開啊，擰好難擰啊。嗱，佢話玫瑰花攞嚟做蜜糕好好食啊，你攞嚟熬針先得㗎。唔好意思啊 ，SJY， 我都想連咪㗎，我而家呢個號1連咪封緊啊，我同你講，因為有啲人咧佢唔想你呢個號開，咁你有咩辦法啊？係啊，啱先我同你講都突然間語言識別唔到嘅。我都話俾你知咯，佢好容易啊，語言識別唔到啊，我而家監控緊啊，梁仔可能。糖糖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啊，做咩唔可以啊？剩翻2份咋，我哋呢一個啊，剩翻2份咋，我哋呢個膠原蛋白肽啊，又或者你哋個肝唔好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個肝唔好嘅，你哋可以買一罌我嘅麥紅玫瑰翻去泡嘅。我攞去泡茶噶。係啊，麥紅玫瑰加乜嘢啊？麥紅玫瑰可以加我哋。我紅玫瑰我有時加啲麥冬啊，有時加啲你個太子參啊嗰啲咁你沖噶。你可以直接加冰糖嘅，或者加我哋嘅蜜糖。冰糖甜啊，我唔中意飲甜嘢噶。哦，嗱，阿 Bell Bell 佢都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嗱，你幫我上5份嘅嗰個麥紅玫瑰啊，呢個朋友，你幫我上5份啊，我上咗5份啊，呢個麥紅玫瑰咧佢係99蚊，99蚊幾？啱啱飲好耐噶啦，飲到你溫溫大概有50朵。50朵，你為咗2蚊一朵，你走去送俾自己個女朋友，我送一箱嘅玫瑰花好啊，定係咧送鮮花好啊？你自己覺得？啊，你飲呢個紅玫瑰好啦。呢個紅玫瑰可以放好耐，但係你嘅鮮花咧超正嘅。我舊年放到依家，我就咁放啲蜜蜂，即係啲乾爽嘅地方都冇變到質。好啊，我仲有少少。嗱，櫻桃姐話佢放石斛花加玫瑰花都得嘅，石斛咧會對個胃好，再加埋咧我哋嘅玫瑰花有咩好咧？我哋嘅玫瑰花咧佢有花青素高。個肝唔好嘅，個肝唔好。